聞說呢個杯裝咖喱飯係好好食，好出名，宵夜一流嘅。放假啦！而家又去邊呢？又去行超級市場啦。今次喺邊度呢？冇撚有錯，業務超市。咁其實呢間超市呢，講到明係業務用，都係價錢偏平嘅，同埋呢，通常啲嘢呢，可能係大 pack 咁啊。俾你哋睇下，真係唔好食米唔知米貴嘅。而家日本啲米真係好鬼貴，5公斤求其都4000yen起跳，有個3600嘅喎。呢個阿沙希成箱咁樣大碌裝20碌，6450 yen。就例如好似呢啲啤酒咁啦吓，24罐4080 yen。呢度啲牛肉啊真係唔係特別平喎，呢度咁樣1821 yen。嗱，呢啲豬手喺其他超市啊真係睇唔到啦，4碌大隻，俾晒你真係1019 yen。同佢講翻下拜拜先。業務用嘅豉油啊，1650 gram， 1880 yen。咁啊，梗係唔少得業務用嘅芥花籽油啦，1650 gram， 488 yen。嗱，呢啲烏冬啊真係好乸平嘅，大佬，213 yen， 5包啊，大佬，仲要有個低級啲，165 yen 咋。嗱，呢啲麵包咧，作為我哋啲窮學生咧，早餐一流啦，80 yen。嗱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呢間業務都算幾企利嘅。平時我去有啲咧，真係爛溶溶咁樣嘅。業務用嘅沙律醬1 kg， 758 yen。哇，呢個蛋黃醬都夠晒正啦，又係成公斤啊，大佬，598 yen。嗱，呢堆咁嘅嘢咧，我真係喺業務超市先見到嘅啫，全部都係300零 yen 不等啦嚇。咁啊，最方便嘅地方係咧，其實你掉落個滾水度咧，整翻熱佢咧，就即刻食得噶啦。我覺得呢啲都如果簡簡單單嚟講咧，都幾好食。哇！呢果汁啊好鬼平，乜嘢口味都有啲，全部都係98 yen，98 yen啊，大佬。不過有冇營養價值咧，就自行判斷啦。連蒜頭都係成公斤咁賣俾你嘅，大佬，580 yen。喂，你哋有冇見過咁大棵葱啊？求婚咁啊！而家直頭好似499 yen。雞蛋就有啲令我失望咯，就咁得10粒，我仲諗住啲好乸大 pack，幾廿隻一 pack 俾你買添。啡色嘅289 yen。聞說呢個杯裝咖喱飯係好好食，好出名，宵夜一流嘅喎，198 yen。呢個 kimchi 杯麵都好勁嘅，78 yen。咁但係總括嚟講啦，呢啲比較平價嘅超市咧，我自己個人認為啊，生嘢就唔好埋嚟食啦。